各位好啊！今日21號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，同埋希望大家都撳一個鐘仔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因為你哋撳呢一個鐘仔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嘅。好啦，網上流傳一條片，相信絕對都係河馬自己放出嚟嘅，話全程錄影啊！河馬激動到拍台拍凳啊！喂，你仲放呢條片出嚟成年啦，有咩用呢？你唔係博流量，之前又話退出又復出，而家話博流量咁做衰咗自己喎。喂，你自己蝕底嘅咋？同你講啊，呢條片放出嚟，不嬲你都衰開㗎啦，唔緊要啦。好啦，攞一啲嘅絕要精簡咗佢啦嚇。雖然8分鐘嗰條片，但係咧都唔會逐樣講晒㗎啦。約莫啦，銀行職員就話啦，因為個戶口咧係何生同埋即係何伯啦，同埋嗰個戶主即係何伯個細女嘅，銀行係跟足規矩嚟做嘅，有一定嘅程序嘅，同埋佢個規矩係包括法律在內嘅，有私隱嘅。喂，你唔係嘈就得噶嘛，係咪啊？銀行絕對唔會因為你一個人去嘈，又或者一啲人去嘈，就會改變噶嘛。係啊，你咁樣放條片出嚟，喂，你將人哋啲職員放咗出嚟，又屈人哋，又呢樣嗰樣，人哋唔告你都偷笑啦。唔係嘈就得噶，白痴，仲報埋東張西望，即係你仲報埋嗰個節目東張西望。即係呢個女人咧，呢個河馬一啲危機觸覺都冇嘅，真係你係醒目啲啊！就話呢一個係即係呢件事過咗，係人都知佢呢個女人呢個河馬為乜嘢㗎啦？為錢而同阿伯結婚㗎啦，係人都知啊！所以我而家都唔怕講啦。你當初話係阿伯嘅妹啊，咁咪唔會有咁多嘢咯，係咪啊？唔好以為真係大條道理話我係同佢結咗婚㗎咁，唔好當人傻先得㗎。而家整埋咁嘅嘢，等你白痴啊！真係銀行俾你咁嚟鬧法㗎。唉，戶口涉及其他人即係佢個戶口涉及其他人，即係佢個細女嘅私隱㗎，唔會嘅，因為涉及私隱都好嚴重㗎銀行，所以佢銀行唔會因為你而破例嘅。好啦，涉及法律添肯定唔會幫你仲俾你拍片放上網好啦，銀行就話啦，睇翻條片咧唔方便你呢個河馬在場嘅其實同佢本人有咩關係呢？可伯嘅錢同相簽，同佢個細女關你個河馬咩事呢？我係佢老婆嚟噶，唔關事嘅喎呢啲可伯就我叫佢嚟我幾廿歲啦，叫佢幫手，幫咩手呢啲銀行涉及個人嘅私隱嚟噶嘛，都係嗰句好啦，銀行就講到私隱咁其實都完噶啦，件事跟足程序去做，仲有告銀行喎，告咩？攞咩嚟告冇得告嘅喎，呢啲輸緊嘅喎不過可伯呢，當時又唔收聲又唔走啦，仲繼續啦，可以將佢嗰啲家事搬咗人哋上銀行嗰度啦，一大堆廢話再要告佢個細女。咁呢個係另外一樣嘢你家事嚟講，你應該去揾法援啊嘛。法援好似唔批佢啊嘛。你唔係嘈銀行就得噶啦嘛。銀行係另外一樣嘢嚟噶嘛，係咪可怕情緒咧，就見佢就越嚟越激動，冷靜啲係啦。銀行幫你唔到因為佢個權力
唔喺嗰度啊，涉及另外一個人嘅資料，唔可以因為有非客戶在場啊，可話你堅持唔到啊，河馬又插嘴啦，咁你即係耍我哋玩我老公啫咁。啲白痴啊，講埋晒啲咁嘅説話，真係低能到冇人有，玩得到嘅咩？玩你做乜嘢啊？係嘛？玩你做乜嘢？人哋都唔會玩到你噶，啊！跟出規矩嚟做噶嘛，玩你九唔搭八嘅，攞唔到錢叫玩你啊！不如你話你老公啊，可伯有冇搞清楚嗰啲資料？你老公啊，冇搞清楚啲資料，冇搞清楚嗰個規矩，點樣先可以攞到錢，攞唔到錢？嗯，搞到我哋好啦，佢就繼續話啦，搞到我哋精神分裂，去總行都冇用㗎，呢啲情況，佢一樣照做翻呢啲嘢，講翻呢啲説話俾你聽㗎咋。係啊，佢哋銀行有一定嘅程序㗎嘛，呢個啊，河馬就話啊，可伯就話啦，未死喎，我仲喺人世喎，關咩事啫？你死唔死同你嗰個規矩唔銀行規矩唔關事喎。啊，佢仲話咧要揾記者玩大佢啊，邊個批佢攞到啲錢走㗎？又話阿細女年紀咁細，係玩大佢咁，你憑乜嘢玩到人哋啊？啊，你問記者問題，你問記者唔係問題，你問記者意見，記者嘅責任就將件事煲大佢㗎嘛，係咪啊？關個記者咩事啫？你咪聽個記者講咯，啊，驚你佢驚冇新聞啫，呢一單嘢係咪啊？你聽個記者講，唉，真係弱智到冇人有啊！啊，警方查呢條線，查咩啫？查人哋嗰啲人哋嗰啲嗰啲合約攞咗出嚟，你即刻冇聲出啦，仲話記者教佢嘅嘛？記者記者點解要教佢啊？啊，佢話我係戶主，偷咗嗰450萬，話佢個細女啊，記者幫你出錢打官司，記者為流量嘅啫，為新聞嘅啫。唉，真係呢啲人真係蠢到冇人有，我未見過啲人。唉，河馬就話啦，要轉入呢個戶口，唔係河馬就話要轉入呢個戶口。佢哋話一定要追究咁啦嚇，仲話要處理得到，冇通知到何生，沒有得到佢嘅同意。唉，重複又重複，重複又重複。銀行而家銀行啲職員呢兩個職員都好無辜啊，俾佢無端咁樣拍上喎，真係啊！河馬就話啦，以為唔需要個女以為會自然將啲錢轉入咗私人戶口嗰度，未到期㗎，點解可以拎得到啲錢走㗎咁？其實河馬嘅性格咧，睇呢一單嘢咧，嘈啊、鬧啊、賴啊，咁就得㗎啦。即係佢嘅性格咁樣就可以㗎啦，唔好咁幼稚啦，你唔好妄想啦，改人哋個規矩你涉及法律嘅嘢，根本冇人會，人哋第一日唔識你，人哋按翻嗰個你要求嗰一樣條件去做㗎嘛。係咪啊？佢以佢性格就係咁樣嚟鬧啊、嘈啊、大吵大鬧咁就得㗎啦。爭到未拍台拍凳嘅啫，上㗎啦已經。啊，有黑字白字啊嘛。你涉及咁大筆錢有內部 check 過㗎嘛，係嘛查過㗎嘛，你證明你真係冇錯漏啊，先至批出去㗎嘛。啊，仲有同記者開咗7個鐘頭會。人哋為流量啫，坐你都傻啦，係咪啊？你有新聞咯，
睇下點樣發大件事嚟搞嘅啫。仲話啦，是但一位簽名已經有效，唔係，職員就話啦，是但一位簽名已經有效，係啊，啱啊。學霸話冇可能㗎，未死㗎我，啊就單簽。河馬又話啦，你做錯晒啦，蝦呢個老人家，即係語無倫次啊！我見到佢嗰個文化水平真係低啊，低到冇人有啊！蝦呢個老人家，我想問下佢呢啲人成長環境係咪有呢啲叫做係咪叫妄想症呢？你蝦人哋喺佢心目中係佢嘅經歷係咪覺得呢啲嘢可以恰得到人嘅？恰到人嘅，蝦到人嘅啊！一個咁你去嚟到香港咁耐啊，經歷咗咁多年啊，知冇可能嘅事啦，即係唔識得點樣形容佢呢一種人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真係想講呢，係咁樣樣，人哋唔告佢都好笑啦。你啲理據完全冇理據嘅啊，生安白做嘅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